哦，呢啲係頭髮，耳仔喺邊啊？哇，咁大隻耳仔㗎，小朋友。好啦，個身體呢？呢度係邊度嚟㗎？係啦，今日有得佢自己試下畫先，睇下佢畫咗啲乜嘢出嚟。哦，呢啲係兩隻手嚟㗎，係啦，兩隻手嚟嘅。跟住呢，跟住個身體咯噃。哦，有兩個窿窿嘅，係咩嚟㗎？好啦，跟住到腳仔啦，呢兩隻腳仔咧係跑緊嘅腳仔嚟嘅。好啦，隻鞋咧，係啦，畫埋隻鞋㗎，係喎，叻叻啦，係喎，叻叻啦。好啦，咁跟住咧，佢孭住個書包喎，係咪啊？個書包喺邊啊？好啦，上邊係咩嚟嘅咧？請問？哦，有另外一隻小鳥喎，另外一隻 bird 啦。嗰度有兩隻喎，係咪啊？卓彤，我哋係咪有兩隻 bird 啊？好啦，我哋有兩隻 bird 㗎，其實定係畫 owl 啊？我哋畫呢隻狗。好啦，我哋畫呢隻狗咁啊，跟住我哋畫咗個頭先啦，鼻哥啦，眼睛、耳仔，跟住畫個身體啦，跟住呢，四隻腳喎，自己畫啦。係喎，跟住尾巴啦，係喎，幾靚喎。Smile 先，係啦，smile。好啦，小狗佢周圍望緊邊個啊？揾緊邊個啊？一隻 bird 啊！哦，係呀，呢度咪有隻 bird 咯。一隻 bird 啊！好啦，咁另外一隻 bird 好啦，我哋畫啦。頭先畫咗㗎啦，嗱呢度有一隻啦，我哋喺呢度畫埋另外一隻啦，畫咗個身體先。嗱，望住呢度喎，要望住張紙嚟畫㗎喎，係咪肚腩嚟㗎？係啦，畫返個肚腩，有腳趾，腳趾1、2、3，三隻腳趾啦，係啦，畫埋上去啦，係啦，另外嗰邊有腳趾㗎。係啦，哦，幾好喎！卓彤啊，唔見咗眼睛啊，加返眼睛畀個 bird 啦。眼睛喺邊度？bird 嘅眼睛喺邊度？bird 嘅眼睛唔啱啊！啱嘅，嗱呢度話畀你聽，呢度呢仲有條尾巴。冇尾巴。
bird 係有尾巴先飛到嘅。嗱，呢度有兩隻翼喎，眼睛係咪啊？棘到，嗱，呢個咧棘到，尖啲個嘴。棘到，哦，記住要黐埋。哦，要黐埋係喎，好啦，唔哇，黐好埋靚喎。點樣啊？嗱，而家呢個好靚啦，跟住佢有棵樹㗎，知唔知道啊？嗱，有棵樹，冇，一棵樹，兩棵樹，樹喊啊！乜嘢啊？樹喊啊！係嘅咩？三角形先，畫咗三角形長嘅係啦，係啦，然後先至再短，好啦，有冇棵樹短？哦，短，我哋畫長啦，長嘅樹，短，咪樹，都得。好啦，咁跟住咧，請問係咩嚟㗎？請問係咩嚟㗎？咁似小朋友嘅，係咪變咗小朋友啊？卓彤要戴翻口罩，食風啊！爸爸叫要戴翻口罩，食風，戴翻口罩，食風， 3、2、食風， 1，要戴翻口罩。食風，嗱，要戴翻口罩㗎，食風，戴翻口罩就乖啦。食風，我唔知道食風喎。嗱，我哋戴翻口罩先。食風，嗱，如果唔係咧，一陣間爸爸嚟嘅時候咧，話卓彤唔戴口罩㗎啦，咁樣就唔好啦。好啦，我哋畫埋呢度先。小朋友咧，仲有 bear 喎，係咪啊？係咪要畫埋 bear 啊？bear 喺邊度嚟㗎？哇！呢隻係咩嚟㗎？係咪另一隻 bird 啊？有冇尾巴？係啦，有冇飛緊㗎？有冇飛啊？冇要唔要飛㗎？ goose 嚟嘅，係咩？goose 嚟㗎？goose 係咪喺水入邊啊？goose 喺水入邊好啲喎，係咪啊？嗱，呢度有河啦，係咪啊？又有魚啦，有 fish 啦。畫鴨仔，畫鴨仔啊？好啦，鴨仔畫下邊啦。嗱，今日咧佢會鍾意自己望住嚟畫喎，係一個好好嘅嘗試嚟嘅喎。嗱，做得好好啊，卓彤。係啦，好啦，係啦，好，我哋畫埋佢咧。仲有大肚墩，有條尾係咪啊？仲有隻翼仔。哦，但係佢喺水入邊喎，我哋畫返啲水先。佢有腳啊！啊，好啦，咁企喺水度啦。咁仲有 fish 嘅喎，呢度下邊有 fish 啦。係啦，啊記得喎，做得好好喎，唔記得喎，記得啦。好啦，我哋油顏色未啊？我哋油顏色未啊？有幾多條魚啊？要唔要畫返3條魚㗎？要唔要㗎？呢啲係乜嘢咧？咩嚟㗎？卓彤呢啲卜傻瓜嚟㗎。啊？點解會無端端有卜傻瓜㗎？我哋嗱，因為咧鴨
鴨媽媽嚟㗎。啊，媽媽俾翻個嘴佢啦，係咪啊？眼睛啦，尾巴啦，係咪啊？係喎，嗱咁先至鴨媽媽嘛，仲有隻翼咧，仲會加埋隻翼㗎。係喎，夠未啊？夠朋友仔未啊？哦，邊個嚟㗎？我哋畫動物仔。哦，好啦，我哋寫埋卓彤先，寫埋卓彤先，自己寫。好啦，今日1月4號喎，嗱，我哋寫返先。2026。哦，good 啦，6啊，我哋已經係2026年啦，好嘢！我哋油顏色啦。2025。好啦，close the pen。 2025。哦，2026啊，已經過咗2025啦。好啦，close the pen，close the pen。卓彤要 close the pen。 2025。好啦，咁我哋咧就油顏色咯喎。喂，要攞返嚟啊！唔該晒，係啦，跌咗，好啦，唔該晒卓彤嚇。好啦，我哋油顏色啦，係啦，我哋油顏色啦。一陣間先入返去啦。黑色咧。我哋油咗其他顏色先，嚟㗎。係啦，但係我哋油咗其他顏色先。有9個色。好，擺返開去啦。黑色睇唔到啊。咁唔好油黑色住啦，睇唔到啊！我哋唔好油黑色住啦。係啦，我哋油咗其他顏色先啦。好啦，開始油啦，擺低先。面油啡色。哦。我有小朋友唔好油啡色住啦，我哋油 pink 啦，係啦。嗱呢度邊邊要油多啲，油多啲係啦，個邊邊油多啲會靚啲㗎喎，做得好啦，係啦。耳仔咧，佢隻耳仔好大隻喎，係啦，嗱邊邊都要油㗎。咁樣油靚啲就好睇啦，係啦，做得好啦。黃色偏藍。哦。好啦，油埋隻手啦。油埋隻手啦，係啦，呢隻啱啦，係喎，嗱，做得好靚喎，嗱，手指都要油㗎喎，真係睇到手指㗎喎。好啦。Close the pen，close the pen。手指。呢度咪手指咯。1、2、3、4、5，嗱有5隻手指啦，已經畫咗啦，有5隻手指啦。
嗱，你要 close the pen 嘅噃，要 close the pen 嘅喎。卓彤知唔知道？流血。唔係，佢係粉紅色嗱，呢度咯，係咪啊？流血。唔係流血，畫流血。冇流血，好靚畫得。好啦，我哋幫 close the 你 pen 先。幫我。嗱，好啦，幫。嗱，游咗未啊？啊！冇流血啊，畫得好靚啊，流鼻血。冇流鼻血，我要幫緊咯，睇唔睇到？你自己畫。你自己畫啦，呢張係卓彤畫畫嚟噶嘛，係咪啊？老師要 close the pen 啊！嗱，你一係幫老師 close 啊，你一係幫老師 close the pen， 一係 close the pen 先。哎呀！係啦，要 close the pen 㗎，如果唔係咧乾咗就冇得畫㗎咯。嗱，咁樣 close 咪得咯。係啦，close 咗啦。好啦，小朋友頭髮要唔要畫㗎？要啊！點解嘅？點解小朋友頭髮唔要畫嘅？個耳仔唔油。點解嘅？喂，樹啦，樹油咩色好啊？樹油咩色啊？我都未見過有 pink 喎，bird 啦，不如 pink 由 bird 啦，啲 bird 會靚啲嘅喎，係啦。No bird。吓？點會 no 啊？喂，嗱，自己游啊！嗱，呢度游靚啲啊，拎住咗咯，已經拎住咗㗎啦。佢只係拎住我隻手啫，其實。拎咗手。係啊，拎住咗啦嗱。係，成隻都係 pink 㗎，冇 yellow 嘅咩？冇 orange 嘅咩？我要 close the pen 啊！你一係你幫我 close 啦。嗱，唔係打開晒個噃，打開晒咧，陣間乾晒冇得用噶啦。要 close the pen 個噃。close 咗未啊？呢度。變咗橙色啊！咁游咗黃色未啊？游咗 yellow 未啊？close the pen 啊，係啦，嗱，做得好啦，嗱，今次就叻啦，識得 close the pen 啊。幫。咁你自己游啦，游邊隻啊？又得啦。係啦。啊，好靚啊！嗱 ，yellow 嘅頭好靚啊。fish 有冇黃色㗎？拎住咗咯。拎手。嗱，我要 close the pen 㗎嘛，係咪？要 close the pen 啊！係啦。嗱，記住喎。咁細聲。咁細聲啊？咁都叫做細聲啊？唔係啊嘛，好大聲噶嘞噃。好啦 ，green 呢？有冇游 green 啊？有冇游 purple 啊？黑色。一陣間先，我哋游咗 green 先 ，green 都未游。乜嘢係 green 啊？喂，你開咗又唔游喎，咁樣即係乾晒啦，啲顏色筆咧冇得游噶啦。佢頭先先至話唔入耳仔喎。好啦 ，green 啦，游邊度？係啦，知道喎，知道係游 tree 嘅喎。唔有 tree 啊！
好多時咧佢都係拗頸嘅，因為佢其實知道嘅。嗱，係啦，做得好啦。班啊，嗯，幫咁由 brown 係喎，brown 由邊度啊？由 dog 啊，定係由 duck 啊，定係由 bird 啊？哦，都係由 tree。係啦，做得好啦，油晒啦。Close the pan。又好啲啊！邊度會油好啲啊？好啦，close the pan 啊！好啦，油靚啲咯噃，係啦，油晒啦，係咪油晒啦？嗯。仲有幾多棵 tree 啊？呢個咁呢棵咩嚟㗎？係喎，呢個都要油喎，係咪啊？佢呢排一定係學緊米係喎。但係你唔 close the pan 咧，陣間咧油嘅時候又係冇顏色㗎啦。係啦，識得 close the pan 啊！有冇調轉咗啊？係啱嘅。係啦 ，good。跟住咧，跟住由邊個啊？我哋由 bird 定係由 duck 啊？duck 都未游完，係咪啊？仲有幾多隻 bird 啊？仲有1、2、3隻 bird 未游喎。呢隻咧？呢隻係 duck 定係 bird 啊？ 1、2、3、4、5。呢隻 goose 嚟㗎嘛？你話係咪啊？啊！嗱，我哋要 close the pan 啊吓，記住啊，卓彤記住啊。呢度唔畫，我哋要 close the pan。雀仔。哦，好啦，雀仔由咩色好啊？追雀仔。好啦，咁雀仔由咩色好啊？嗱，我哋有 purple 啦，有 orange 啦，有 yellow 啦，由邊個顏色好啊？好啦，油咗顏色先。淺藍色啦。冇咗啦，淺藍色冇咗顏色啦，所以一係由深藍色啦。冇啦嗱。好啦，我哋坐低油埋先啊。淺藍色油咗。冇啊，冇咗淺藍色啦，因為已經乾咗啦，冇 close the pan 啊嘛。冇咗顏色啦。好啦，我哋油埋其他先。有冇 red 啊？我哋由 bird 好啊，定係由 fish 啊？係啦。可唔可以由第啲顏色㗎？不如試下由第啲顏色啦。係啦 ，close the pan 啦，做得好啦。油多啲，油多啲，油多啲。好啦。淨係得紅色嘅，有冇其他顏色㗎？可唔可以由 yellow 㗎？可唔可以由 orange 㗎？